歡迎大家收睇帶阿媽坐郵輪系列。一落咗的士呢，就已經有工作人員係幫我哋寄行李嘅。當日大約11點鐘就到，咁所以就唔使排隊嘅。喺船嘅正中央就有呢個買 WiFi 嘅 centre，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去睇啦。由於我哋係有買 The Key 嘅，咁所以都可以即刻上船去主餐廳度食一個午餐。煎開呢個。基本上每人每一個 item 都可以揀一樣嘢嚟食。食飽梗係周圍行下去參觀下隻船啦。呢個應該大概1點半鐘到啦，我哋就會收到船嘅廣播呢，咁就話房間已經準備好啦，梗係嗱嗱聲返房睇下啦。房卡呢就係咁樣放喺房嘅門牌上邊。如果呢你哋有買到啲咖啡卡呢，佢亦都會喺埋入邊噶。媽媽呢間房呢，我哋提前呢就上網預訂咗生日嘅佈置，咁佢仲有埋一個生日嘅蛋糕。不過個蛋糕我哋就冇食到啦。第一日嘅晚餐，我哋就去咗呢個牛扒館嗰度食，係一個自費餐廳嚟嘅。咁呢，佢每一個 item 呢，淨係可以揀一樣嘅啫，就唔可以再添嘅。我哋有4個人啦，咁所以揀咗4個主菜嘅。咁所有牛扒呢，佢嗰啲椒麥都做得好好嘅。而配菜方面，我哋就揀咗呢4樣。當然啦，薯條梗係冇得輸㗎啦。最後我哋食埋個甜品，大概呢一餐每位大概500零蚊港紙。咁如果你哋有買到酒卡嘅話，亦都可以喺度 redeem 埋嘅。
食飽飯之後呢，我哋就上咗去14樓嘅帆船餐廳度參觀呢個自助餐，到底有咩食啦？基本上呢，佢好多檔口呢都係重複嘅，個場好大，但係好多食物呢都係重複嘅。差唔多時間，我哋就去咗皇家劇院度睇表演。如果有買 ticket 嘅話，仲可以去2樓嘅專屬位置度睇添。喺唔同嘅地方呢，都有唔同嘅表演，可以俾大家自由選擇去邊度參觀㗎。睇完表演，我哋就返房休息啦。咁啊，帶大家睇多次間房先。總括嚟講呢，第一日都係食下、玩下，同埋周圍行下，咁就完㗎啦。下一集我哋會去主餐廳度食嘢，仲會去睇其他嘅表演。當然唔少得就係船上面嘅其他活動啦。所以大家記得 CLS 3部曲，我哋下集再見。